大家好，今晚又係我周真源陪你睇天氣。嗱，今朝早咧，香港鄰近海域咧就出現咗一啲霧啊。咁咧，只不過咧隨住東北季候風逐漸增強啦，咁天氣乾翻咧，呢啲霧咧亦都係隨之消散嘅。去到晏晝嗰陣時咧，可以見到咧嗰啲雲層咧都係比較薄一啲啦。咁有啲陽光可以滲透到落去地面嘅，咁自然個氣温咧亦都係上升翻啲。嗱，見到各區錄得嘅最高氣温分佈，就介乎22至到係25度之間不等嘅。透過大範圍嘅衛星影像，我哋可以見到咧，有一啲雲層咧，而家咧淨係覆蓋住廣東沿岸地區啦。如果我哋仔細啲咁睇咧，可以見到咧，同一股東風相關嘅東風雲咧，淨係逐漸咁樣移近珠江口嘅。咁我哋預計聽日個天色嚟講都係比較多雲㗎。嗱，嚟到今晚同埋聽日詳細嘅預測咧就會係多雲，一早一晚咧係會有幾陣嘅微雨。聽日個天氣會稍涼，氣温咧就會介乎17至到係20度之間。而風方面咧就係會吹和緩嘅偏東風，晚間風勢係逐漸增強嘅。嗱，再睇下電腦嘅預測。嗱，可以見到咧，未來2-3日咧，東北季候風咧都會繼續影響廣東沿岸地區，咁為我哋呢區咧帶嚟清涼咧同埋係多雲嘅天氣嘅。咁要去到本週後期咧，有一啲海洋氣流咧開始會影響我哋呢區，到時我哋個天氣咧就會變為潮濕有霧啦。最後睇下8日嘅預測。我哋展望隨後1-2日多雲，早上清涼，本週後期潮濕有霧。今晚同你睇到呢度，拜拜。